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呢又煲栗子湯啦。我見到有網友留言呢，話有一個幾好嘅去皮方法，咁我今日就試驗下啦。咁首先呢，都係煲滾一煲滾水，燒滾之後呢，將啲栗子放落去滾幾下。佢應該係咁講啦。我滾佢差唔多1分鐘啦。咁我就鋪定條毛巾先，跟住佢話要兩粒嚟捽，我潷2粒試下先，未夠1分鐘㗎，幾十秒到啦，30秒左右，試下得唔得？真係幾好啊，去得好成功啊！都未燒夠1分鐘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多謝啲網友留言啊，提供咁多方法。我之前試過將啲燒滾嘅栗子去沖凍水捽呢，係捽唔去噶。估唔到係用熱水捽先捽得去。要兩粒嚟捽呢，我估係驚啲栗子放得太多會凍啊。所以少少地捽呢，趁熱嘅時候佢就會快去，應該係咁係嘛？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熱水捽得去，凍水佢捽唔去呢？凍水唔係應該啲栗子收縮咗，應該捽得去嘅咩啲皮？有冇人知咩原理啊？可以留言喎吓。我呢度300克嘅栗子用咗幾分鐘啊，去咗咯喎。好快！去栗子皮有煩惱嘅朋友，睇咗呢條片呢，你就好彩啦，又學到嘢啦。大家可以試下啦，試下用下呢個方法去皮。去完皮呢，我哋都係咁樣將啲壞嘅批走佢啦。我哋將一隻青木瓜去皮啦。呢隻係紅肉木瓜嚟嘅，煲湯甜啲。我買返嚟嗰時呢，佢冇咁紅噶，我擺咗佢2日先，家下先煲。咁啊，紅啲啦，甜啲啦，煲啲湯就。我哋將佢去咗皮呢，就切開佢啦，去下入邊啲核。佢入邊係空心噶，咁我哋切開佢就沖洗一下就得噶啦。咁木瓜就切佢3塊或者4塊啦，大塊啲。一條唔係好大條嘅淮山，咁啊切長節少少呢，唔使煲到爛晒。咁呢兜料呢，就浸咗2個鐘噶啦。有3隻無花果，百合有20克，花生有50克，仲有一個係南北杏嚟嘅，南北杏10克。我就中意將啲無花果切開邊嘅，等佢好出味啲。再切3、4片薑啦。咁呢個雪耳嚟嘅，我用咗一半嘅啫。呢個雪耳係冇咁容易煲得爛嘅，咁我都係浸咗佢2個鐘啦。將嗰個頭唔要啦，剪咗佢。將佢搣晒塊啲。個煲度就有2.5公升水嘅，
將呢啲料倒晒落去，燒到佢水滾之後，我哋煲佢2個鐘。呢個湯煲完呢，好甜啊！啲木瓜味好濃，你再食埋啲栗子呢，又香又甜，好好飲啊！大家記得煲嚟試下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